好，大家好啊，又係小編啦。小編今日帶大家嚟金絲花園呢個260尺嘅單位。好，我哋首先睇下個廚房先啊。好，廚房咧，佢就可能個磚有啲舊啦，但係業主話有裝修過㗎。係啦，咁咧呢個係低層單位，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呢度啦，係啦，呢度落去小編落埋去嘅，等我陣啦。哇，有啲仆街條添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咧就公價位嚟嘅，但係佢哋可能隔離又霸咗啲，呢度又順手霸埋。咁呢度咧有咩好處咧？嗱，我哋望咗個景先。咁呢度幾寧靜下㗎，你又唔會話出邊啲馬路嘈啦，係啦。嗱，好處就係你呢度晾衫又得，第二就係你可以種下啲小植物都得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上翻去講埋其他單位俾你聽啊。哎呀，好嗱，廳仔細細，其實唔緊要嘅。基本上你即係一個家庭3個人啦，即係而家啲人都係生一個，好似生2個嘅，係啦。咁咧廁所細細地，係啦。咁但係200零尺差唔多噶啦，其實同河畔係啦。嗱，咁佢有做個櫃嘅，咁個床咁啊，啲收納空間多啲啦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佢本身都好多櫃嘅，即係個業主整嘅時候係啦。咁你講埋另外一間房啊，係啦。嗱，呢間房就好啲，有2個窗，就相對上冇咁局促咯。我會覺得呢一間雖然貴少但係呢度咧，你咪感覺嘥咗個位啊。其實如果你有工人姐姐唔介意同個仔女瞓咧，可以喺呢度買張單人嗰啲床褥嗰啲，就可以俾下工人姐姐喺度咁同個女瞓咯，係啦。或者而家有啲新興嘅，佢喺淘寶訂就得嘅，整嗰啲 sofa 係啦，佢嗰啲 sofa 咧就貼住晒個露台嘅，係啦。咁小編睇下，就揾到條鏈接，或者揾到相鋪俾大家睇，係啦。好，咁呢個單位咧就係介紹到呢度啦，拜拜。